我身後呢個樓盤咧就係珠海人居嘅天花板啦，76方可以做到3房，99方可以做到橫廳嘅4房啦。咁呢度咧係全新嘅中式嶺南園林風格啊，仿佛置身於蘇州嘅園林啊！咁呢度咧自帶3800平嘅私家會所嘅，有恆溫嘅泳池啦，有 VIP 茶室啦，有瑜伽室啦，全部都有嘅。咁由呢度咧返到港珠澳口岸只需要10分鐘嘅一個車程嘅，5分鐘可以去到華發商都，10分鐘可以去到珠海嘅環宇城嘅。我哋去睇樓。咁示範單位咧係一個99方做到4房2廳2衛嘅戶型啦，咁實用率咧去到100%以上嘅喎。咁我哋入門嘅左手邊咧係個公共衞生嘅位置啊，同樣做到官室分離嘅。咁再過嚟咧，咁我哋呢度其實係個房間嚟嘅。咁我哋樣板間咧將房間推出去，令到呢個客廳咧開間就非常之大啦。咁我哋右手邊呢邊咧就係廚房嘅位置，做咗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啦。咁過嚟咧就係我哋呢個開間嘅客廳啦。咁係做到南北對流雙露台嘅，我哋呢邊咧可以放翻一張8人嘅餐台，完全足夠空間嘅。咁呢度有個陽台啦，可以做生活嘅露台，擺洗衣機啦，全部都 OK 嘅。咁再過嚟咧就我哋客廳呢個位置，一個3米8嘅開間。咁出嚟咧呢度嘅係陽台嘅位置，朝南方向嘅。過嚟呢邊咧就係休息區呢邊啦。咁左手邊咧可以做翻一個客房嘅位置啦。咁對面咧就可以做翻兒童房嘅位置。咁入到嚟呢邊咧就係主人房套間嘅位置啦，係啦，入門嘅右手邊咧係主人房嘅洗手間啦，同樣做到官室分離嘅。咁呢邊咧做翻一個衣櫃啦，咁呢邊可以擺翻一張1米8嘅床，完全足夠空間嘅。呢邊咧都係朝南方向噶啦，睇山景嘅。示範單位我哋就睇完啦，呢度有2房、3房、4房嘅單位任你揀。現時咧2皮嘢就可以上車啦，珠海市中心。由呢度咧返到港珠澳大橋10分鐘嘅車程，5分鐘就到華發商都。現時屋苑全部已經起好晒，現路現證，送晒全屋後裝俾你。